我為大家做一個韓式炒年糕，材料有辣椒醬、kimchi、韓式嘅年糕、蔬菜紅蘿蔔啦、紅椒啦，有鮮冬菇啦，仲有啲高麗菜㗎。呢度仲有啲肥牛，如果你中意加啲蝦，亦都隨便。紅葱頭啦、蒜蓉啦咁樣，有啲葱。而家呢，我哋將呢啲年糕呢，就擺落去煲滾水度煮5分鐘。而家嗰啲年糕滾咗上嚟，我哋將佢倒咗啲水，沖一沖凍水就可以用㗎啦。蒜頭啊、洋葱啊，咁擺嚟爆嚟。紅蘿蔔啦，啲葱唔好咁快擺住，仲有啲kimchi啊，kimchi爆下佢咧，佢個味道會出啊。嗱，我哋落2湯羹嘅韓國辣椒醬。倒埋啲菜落去，香咗之後，俾埋啲蒜頭啦，多少少蒜頭都唔緊要，香啲嘅。我哋又加埋啲年糕落去啦，落約莫係3碗水度咧，煮腍佢嘅。嗱，啲年糕。咁咪由得佢喺度索啲汁，由得佢煮，煮到佢收多少少水就得㗎啦。我哋將佢兜下佢，唔好俾佢黐底啦。我哋加啲紅椒啦，如果有青椒你都可以落，不過我就落啲葱落去，顏色靚啲啦。擺埋落去煮，將佢炸開佢啲皮。我哋落多少少嘅魚露啦，2茶羹到。嗱，呢個炒年糕我哋已經完成㗎啦，咁我哋而家先至擺啲葱落去。嗱，好靚㗎。好好味㗎！韓國炒年糕完成啦〜